我係麥兆峰，我係一個動畫導演。我用咗 Wacom 版23年，基本上我曾經創作過嘅範圍咧，譬如漫畫啊或者動畫咧，我都係需要 Wacom 版去完成。我對上用嘅 Wacom 版型號係上一代嘅 Intuos Pro 2018年嘅版本，相距差唔多7年啦，終於見到新版本嘅 Intuos Pro 推出。用上一代嘅 Intuos Pro 雖然有 Touch 嘅功能，但係我其實好少用到。新版本令到我更加專注於使用快捷鍵。我最近完成嘅一套動畫叫《離上地帶》，咁個製作過程基本上我自己主要都係用 Wacom 版啦。另外幫手做上色啊或者其他工作上所採用嘅設備，其實都係大部分都係 Wacom 版。咁我個新作品裏邊咧就有啲人物啊、怪物啊、背景啊咁啦，基本上都係手繪形式做出嚟嘅。最近 AI 都好流行啦，咁我個作品上面都有用 AI 去處理嘅。表面 AI 好似撳一個掣咁啊，幫你處理晒所有嘢。其實咧完成咗之後咧，你都要執翻前面同後邊係可以連貫嘅。嗰樣嘢都係要靠手繪、畫板、畫筆去處理嘅。對於我嚟講就唔抗拒嘅，因為你利用得好，佢就可以幫你更加快速地完成你嘅作品，提高個效率，係一個助手形式嘅幫助嚟嘅。動畫創作係艱難嘅，但係始終都係做緊自己中意嘅嘢，我係會行落去嘅。